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有我區啦，同埋 Henry 咧就會上演一場精彩既無聊嘅拳擊賽啊！即係所謂拍緊啲賽咁嘅 real steel 啊！咁咧我咧就會利用呢個 Kinect 啦，去接收我呢個揮拳嘅信號嘅。至於 Henry 咧就會用一個 Apps 去控制機械去行同埋做拳擊嘅動作。咁好啦，事不宜遲，等我哋示範下佢哋點樣打啦。你揮拳先。哇！咁我就埋佢拳。喂，你唔好搶咗我點啊！係啦，咁咧，睇打唔打先？咦，好似唔係好 work 喎，好似唔係好 work。頭先都 work 㗎，你打我啦。